Hello，大家好啦！咁今日咧又嚟 sales pitch 啦。咁今次咧會有一啲新嘅少量新貨啦，係啦。咁開始講啦，都好上次咁啦 cap 圖落單啊嗰啲 kickstart 嘢啦。咁我想講一講咧，呢個咧係暫時 hold 咗嘅，暫時 hold 啦，係啦。呢個仲未俾錢嘅。咁又同埋講邊啲 sale 嘅先啦。呢啲咧就已經 sell 咗啦，係等 cap 貨嘅係，呢個都係 sell 啦，sell。最後一個咧就係呢個街蛇啲燈啦，都係 sell 咗啦已經。咁呢啲都無需再問，仲有冇啦？因為發覺有啲妹妹仔咧好興係問翻啲舊片咯，即係我覺得你問舊片冇用過，其實我每次一出新真係舊片有啲嘢冇咗先出新嘅，咁有啲都比較得意啦。一嚟就話咩我想要你 Squishy， 跟住我問好佢啦，咁我都講咗啦，你係 cap 圖落單啦，同我講你要我知你要，咁但係你 cap 圖落單要咩貨㗎嘛係咪？你就咁同我講話要，我點知係要咩啱唔啱？咁我叫佢 cap 圖啦，又 cap 埋啲舊片嗰啲入邊啲相啦，同佢講話舊嗰啲 video 嗰啲 Squishy 全部 sell 晒啦，又唔收錢，唔識聽人講嘢咁樣啦，係啦，咁就幾咁麻煩。咁我唔該咧，總之我一見到你唔係你冇 cap 圖，我唔會覆你啦。或者我見到你係 cap 圖，但係 cap 舊 video 嗰啲咧，我都唔會理你嘅，係啦。即係衰啲講句咧，有啲妹妹真係好煩啦，係講10萬次都好似唔識聽中文咁樣嘅，係。咁為咗避免呢啲咧，我見到呢啲我係唔會再覆你，你都唔需要炸我，亦都唔好再打電話咯。但係呢樣都好興嘅啲妹妹，好興打電話嚟落單嘅，係我好憎咁樣啦。如果下次見到咁樣咧，我係會 cut 你線咯，係啦。即係你覺得我衰嘢就唔好打嚟啦嚇，我一定會 cut 你線啦。見到啲唔識嘅電話就係。咁啊開始 sell 啦。咁首先咧就呢一個芒果味嘅燒啦，咁要120蚊嘅，120蚊啦。咁呢一隻可以出啦，淨係呢一隻可以出嘅。咁啊，如果你出呢個就 set offer 啦，同埋唔好再問其他出唔出，我會講明邊啲貨出，邊啲係多貨出 ，OK？ 呢一隻係貨出啊，120蚊貨出。跟住呢一個扭蛋啦，有蛋子嘅，咁呢個收緊20蚊啦，20蚊。咁上條片講過後面都有啲 crash 㗎啦，跟住等等先。跟住呢個波啦。呢個波 set 啊，咁啊 set 翻係18蚊算啦，18蚊啦。跟住呢個殼桑啦，咁呢個甩皮啦，咁塊皮喺個呢個 pack， 即係呢個入邊啦，係啦。咁同埋上次講過啦，呢啲唔類似 crash 又唔係 crash 咁嘅嘢啦，咁我唔驚俾你唔好問我啦，我唔識講嘅。咁啊真係好多好 special 啦。咁呢個我 set 翻因為想快啲清啦，咁所以 set 翻45蚊定45蚊最平啦，呢個價錢45蚊最平。因為我都蝕 sale 啦已經。等陣先啊，因為執得好啲。跟住呢個 set 啦，係一個咩200層啦，係乜都有齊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嘢粒數，其實都唔關事，即係呢個 S Squishy 啦，係都好難嘅 squeeze 啦。係啊，總之呢一個嘢係其實如果你要嘅話咧，搽咗佢都冇問題，係冇乜特別。咁呢個係咪 extra 啦？咁呢個上次話50蚊唔可以再平啦，我唔理啦，sell 40蚊啦，最平啦呢個價錢。係因為想快清咗佢，我唔想見到佢。呢個 set 都係啦，我唔想再見到啦，sell 50啦最平。係啊，50蚊啦呢個，乜都有齊啦。咁如果買呢兩個 set 咧係唔會有貨，即係唔會有 extra 送啦，因為已經太平啦呢個，即係呢啲 Red Squishy 嘅 set 太平啦，就冇 extra 送啦，就唔好問有冇 extra 送。跟住呢一個包啦，咁呢度入邊咧，佢有一個好大嘅 air bubble 咯，係啊，即係撳落去係 feel 到咧，呢度係空溜溜呢個位係，咁我覺得都 OK 好玩嘅，就算空溜溜都係。咁但係佢都係 no price no defect 啦，咁呢個 set 翻就4蚊啦，4蚊呢個包包仔。呢個扭蛋啦，前幾後幾都有 defect 啦，咁個 license 嘅係冇得蛋紙嘅啫。咁呢個都係4蚊，跟住呢一個麵包出嚟嘅波啦，係啊。咁佢齋點講咧？係要 soft 係咪啊？係啊，應該係要 soft 嘅齋 soft 啦。咁呢個上年你講啦，藍色呢隻係冇咗個貼紙啦，係啊。咁啊呢啲好蝕啦，80蚊一隻買翻嚟。咁咧依家 set sale 啦，120蚊，120蚊，係120。跟住 animal 君啦，全新嘅。呢個就100蚊啦，係啦，最平啦，呢個100蚊真係兩支準㗎啦。跟住呢一個嘅河婷啦，又係140蚊啦，兩支準啦呢個價錢，係啦，140。跟住呢個 Water Squishy 嘅 set 啦，40蚊啦，40蚊啦，係啦，全部都係全新啦，買翻嚟係60 up 㗎啦，即係60蚊以上一定係。跟住就講啲新嘅 Squishy 啦，係啦，多都係實收。咁呢個 Handy Squishy Toy 啦，買翻嚟冇蛋紙嘅係咁樣嘅。咁啊真係好樣衰啦，但係好中意嘅樣子，係啦。咁呢一個我都係 set 翻做20蚊啦，20蚊，係啦。我唔知中意咩價錢啦，其實呢個。跟住有呢個啦，石川縣嘅 Squishy 啦。佢雖然咧睇落去咧有啲黑咁啦，但係佢都幾萬回彈啦 ，OK 啊，我覺得係。咁呢一度甩皮啦，同埋呢一度都甩皮啦，跟住好似係冇 size，我都唔知佢究竟係污糟啊定係甩皮啦，咁你自行查下。我都知係咁點啦。咁而家呢啲軟嘅 Squishy 咧，全部都好似絕咗啦，冇記錯嘅話。咁
咁呢個 sell 做40蚊啦，40。跟住就有呢個豬豬，係啦，咁咧有 defect 嗰啲咧我都補咗嘅，但係如果再有冇辦法㗎啦。咁有啲 crack，睇下先，我琴晚見到有啲 crack。咁呢個豬咧都比較 rare 啦，係啦，咁有呢啲 crack 啊，見到咧。咁呢本身係咁㗎啦，係啦，即係介意就因為我幫你黐嘅，自己黐翻佢啦。跟住睇下先，呢度咧個 license 係甩咗啲啦，跟呢度咧有啲 crack 啦。呢個都係少 defect 啦，係呢啲咁少我就冇補嘅，比較嚴重啲補咗㗎啦。咁真係好得意啦，呢個黑色豬豬，係啦。咁呢個因為都比較 rare 啦，我收翻佢做50蚊先啦，50蚊先係50蚊，真係好可愛啦！但係呢個豬50，跟住呢個 Angry Bird 啦，呢個 Crest 嘅，咁有甩皮啦。隻腳呢一度咧，因為我驚佢，因為佢都好細啦，我驚佢甩啦，咁所以咧本身呢度有 defect，咁我都補咗啦。跟住都有 crash 啦，呢邊就冇 defect 啦，大甩皮咯，都比較嚴重啦。有 crash 啦呢個都，呢啲甩皮啦，係啊。咁但係呢隻嘢咧真係好得意咯，真心。咁乜都有齊啦，類似 sticker 都有啦，咁收翻佢做25蚊先啦，25蚊先啦，係。之後呢一個 Max Lock Line Special 係啩，呢個就冇咗個 check 嗰啲啦，係啊，咁我買翻嚟嗰啲唔知嘅。咁我本身咧 defect 我都補咗，就係頸嘅 defect 啦都補晒㗎啦。咁咧本身呢度咧有啲假水色啦，又係冇講嘅，係呢個 license 嘅，就係咁啦。不過都幾得意嘅，係我收25蚊啦，25蚊啦。咁最後一個 special 就呢個啦，咁有 check 嘅呢一隻，同埋佢又得1點嘅 crash 啦 crystal 啦，係啦。咁我唔知佢本身應該有冇歌出，我唔知啦，買翻嚟就係咁樣㗎啦，所有嘢都係啦。都真係好 soft 嘅出嚟。咁呢我冇記錯，出面原來 sell 成70幾係嘛？一隻冇記錯，我而家 sell 翻到45蚊啦，45蚊。係啊，咁都係如果講得意嘅話，呢個得意啲咯，因為佢有蝴蝶結，有短頭髮，係都比較得意啦，我覺得呢隻。係咁，呢個45啦。咁今日要 sell 嘅嘢咧就係咁多啦，係啊。咁可能遲啲會有其他貨啩，唔知啦，可能我個 sell 又會。係咁暫時係呢啲先啦。咁你有興趣咧就快啲揾我啦。同埋如果呢個買晒2個可以包郵啦，價就唔會平嘅，淨係包郵啦。淨係買呢2個喎，你夾埋其他嘢係唔會包郵啦嚇。淨係買呢2隻先至包郵。你如果可能話買呢2隻，再加呢個咧係唔包郵嘅，即係聽清楚啦，唔好誤會啦。淨係買呢2隻先可以包郵嘅啫。係啦，咁你揾我先俾嗰個買家須知你睇下，喺 WhatsApp 度 show 你係啦。咁就希望你哋幫襯啦，買得多有得平㗎。